去6號碼頭往梅窩走，又去探索下新地方。啱啱到埗，又同另一位師兄一齊去玩下，走去惠康買下嘢先。條橋。係嚟呢度唔方便啫，始終要搭船。係，喺離島嚟講算方便嘅喎，平洲係。長洲咧，如果佢起碼船次多啊嘛。半個鐘一班，差唔多。船次算密。哇！咩藝術品嚟？沙灘。今日係嚟fit友加釣魚嘅，生平第一次fit友啊！OK。哦，環境唔錯。上深啲咧，就係行出去出邊嗰嚿石嗰度。啊。因為而家水退。OK。轉頭會唔會水漲？佢正常會漲到連嚿石都見唔到。OK。所以如果依家最深咧，因為呢度都可能得1米，如果水都得1米零。望下先。應該有啦，下邊嗰個都有機會，都有機會有。但係嗰邊就應該3米。咁你哋通常釣邊邊啊？釣魷魚嘅就係前面呢度有中過。咁前邊呢個先啦。嗰邊嗰個內灣都有中過。啊。係啊。咦？係咪有人中過咧？咁大灘黑水嘅。係喎，物嚟㗎呢啲。係啊。應該係啦。係啊。咁係啊，呢度中過咗。呢有幾邊都有嘅，試過幾邊都。視察環境先。啊！簡單。有個內灣添啊！內灣就應該釣魚應該有機啲嘅，依家水退咗就。望下先，唔出嗰嚿石咯，要間水啊嘛嗰嚿。係啊，嗰嚿就要間出。間水又唔使啦。呢啲位可以試下嘅轉頭。去 fit 咗油先嗰邊。係。油就嗰邊。呢邊試下 fit 咗先啦。可以試下先。應該冇啩。應該。好，開竿試下先。呢邊應該深啲嘅，再啊，呢邊淺啲，呢邊深長啲嘅。再試，擺低啲嘢先。想掛得咁緊要咧，向呢個方向。向呢個方向。係啦。OK。呢度咧，側邊呢個位咧有個石。呢個位咧有嚿石嘅。OK。大概喺專家。喺5米左緊嗰時咧就
誒，咁掟正中間啦收。啲係啦，即係如果係啦嗰邊咁啊，呢個最好啦。好，開缸先。要留幾多掟啊？啊？留幾多掟啊？再高多少少？多少少，係啦，多少少。差唔多。係差唔多。咁樣掟啊？咁遠咁。頭後，跟住之後拉後，跟住就彈出去咯。OK。向後。上翻啲咯，如果你唔慣先。OK。咁樣夠遠未㗎？收咗啦。收咗杯之後咧，就收翻啲虛絲，跟住之後收咗之後咧，等低啲個，跟住之後咧，你見到咧有張力㗎嘛？哦。水先同啲絲有張力㗎嘛？跟住咧？到張到好大張力啫，如果絲都收咗自己咧，就已經到底，就開始可以做動作。做動作咧就係收少少先，跟住之後咧就向上挑，跟住之後就再挑兩下。跟住大概就會嚟喺1米零嗰間，你就再等多佢8秒左右啦，你隻蝦。啊。跟住之後咧就再跳，係啦，跟住之後就再收翻啲虛絲，跟住之後佢大概8秒左右就到底，跟住之後再跳一條之後出就得㗎啦。OK。跟住之後咧，如果有動作咧，你就一收係一下佢，你就收住個虛絲嘅。係。一收嗰時你就有輸個輸一扯住，你就大飛向上抽，佢就會中啦。OK。試下先。唔該晒。慢慢收。你唔係喎，隻掛喎。係咩？掛咗，應該掛咗。但係啱啱一直有嘢。誒冇咗啦，冇咗啦。啊 check 下係咪有冇啲肉？因為嗰度有嚿石，見唔見到啊？見到啊。你放低睇有冇爆開個傘就知噶啦。再 check 下嗰條碳線有冇花就知噶啦。摸下條碳線有冇花先，前段嗰個位，跟住上摸下有冇花。如果冇嘅話，真係可能中喎。係咯，啱啱我覺得似係中喎。佢係有彈下嘅。唔係，我喺度掹佢有。咦？係喎，可能真係中喎，你冇爆開傘喎。再嚟。係啊，就係嗰啲即係做下之後，即係你做動作嗰時佢唔會中嘅。啊。係你第一下一細力收嗰下咧，你會扯住咗啲嘢，扯住啲嘢嗰時咧，你又抽完之後又唔使再做動作㗎，定住。即係就慢慢都冇慢慢收啊，快收。跟住之後，如果佢一爆嗰時咧，就俾一爆，唔好收住。係啦，就咁樣。係啦，嗰個5米距離嗰啲咧，要快啲收，因為嗰度咧嗰啲動作咧做咧會好容易掛底。係啊，所以嗰個位唔使住。OK。似係喎，但係啱啱個感覺。係咪始終啊？唔係勾底，你收唔到線噶嘛？勾底應該定住咗，收唔到嘅。係咯。但係你啱啱係收到，你標就收到。燒到啊！應該係喎。繼續喺啲 area 收。係咯。羨慕。見到。我拎啲10歐啊！要拎啊！我收翻埋先，等陣。俾啲時間我。點開㗎？但係點開？直接拎出得㗎啦。嚇？面有個。得，跟住咧，拉佢上先。哇！得，上翻嚟可以勾撚住佢個身。係啊，勾住啊！點勾？向上抽，勾住翻就抽咗嚟，勾到。難啲。等我嚟。等陣先啊！哇，好大隻！哇，勾唔到嘅。勾下邊嘅肉啊，因為呢隻係墨魚嚟嘅。哇！抽，係點啊 ？OK。
哇，好大隻喎呢隻。一缸入門。咁跟住點啊？放低得㗎。哇！咁靚啊！呢個叫真物。OK。哎呀，我又想中啊！唔緊要，一定有啊！你啱啱嗰個一定都係。OK。你要佢今日咧比較奇怪啲，我啱啱係蹬咗落去，我咪等8秒嘅，佢到咗底嘅，我等佢再漂，佢先食埋嚟。我照收緊啲魚線噶嘛，我收咗之後咧未做動作住，佢就攬下，再喺地下度漂咗一陣，跟住佢突然之間就一嘢攬，你攬嗰陣時咧漂到，跟住你就一嘢抽。一就中噶啦！好，呢個咧，呢個冇咗個勾嘅。我分咗一個嘅，我分咗一個嘅，嚇死我！我以為我咁快勾爛咗你添。唔會，我幫你擺埋。留喺度。係啊，留喺度。有啲機會我幫你留。係。哇！真物咧唔同啲咧，話唔好勾前面嘅原因咧，你試下揗下佢背脊。佢真係硬㗎嘛。佢有個殼㗎，所以佢勾唔到㗎，佢一定要向下一嘢抽上嚟。你打個溝，要神經刀啊！唔係我拍緊，咁就唔好。要自己嚟先有意義㗎嘛。定住，係啊，定住。OK。定住隻角，定高啲。定高啲，哎呀！甩咗啦！點解嘅但係？定高啲，因為你太前啦，你太前。定高啲即係點啊？咁樣。哦。跟住佢爆嘅就照俾佢爆。跟住之後咧，你先再慢慢收。跟住你標到咧太過，即係都係太鬆，就緊翻少少。OK， 好。因為有流啊，你啱啱有埋個流，你唔定住佢咧，因為你咁樣直咗，佢就會甩啦。佢就會個流一推咧，就可能會佢有力就可以張翻出嚟，就可以即刻走啊。OK。係啦，我識走嘅，我見到。嗰度有石，可能要快少少收。唔係喎，就係嘢嚟嘅。可能係嗰隻都未定啊，佢未噴墨之前可能會翻口㗎。喺前少少啊嘛，啱啱你好似係前少少。係啊。可能佢噴咗切去。肯定係嘢嚟㗎啦，但係。再拋，再慢慢掃入嚟咯。依家都埋岸 B 可能佢未必入嚟嘅。而家應該石嚟嘅啫個底。應該石嗰啲位附近都有，但係就要動作減短啲秒數。得，冇問題。好，再嚟。冇識走嘅啱啱見。係識走嘅係。識走係㗎啦。再嚟。咁我收啊！定住，慢慢收，唔好支竿唔使喐嘅，慢慢收翻嚟。收緊。咁難都行到，下邊抽上嚟，喂，好驚喎！呢隻咩嚟㗎？大尾友啊？大尾友啊 ！OK， 好細隻嗰個，好細隻都得㗎啦，我咁抽上嚟得唔得？可能都得，你試下，得唔得㗎？會唔會甩㗎？應該唔會嘅，你慢慢拖上去啊！我諗勾會好啲喎，第一隻我唔想甩啊！哎呀，開齋，唔該晒，哇！我幫你影低俾個 friend 先。心諗，介唔介意幫我影張相啊？唔係啊，係大尾友嚟。佢會唔會噴墨㗎？唔會啦，你係咯，幫我影張相得唔得啊？你影完 send 翻俾我，或者你 send。我 send 俾你先。好嘢！近啲。哇，正！呢隻未有一斤啊，應該。應該未有，應該有嘅。有冇一斤啊？有開機啦。有啊，水漲會漲到呢度。如果你冇冰箱，你又唔想致命佢，想保鮮就擺住呢度先。
咦，調翻轉啦，調翻轉得就得噶啦。好，唔該晒。我成日咁成咗個成就啦，佢終於識咁呢支嘢。你又唔使錫住佢，我真係揀你啊！你因為佢呢邊個肉嚟全部腍啊嘛，你一嘢抽鳩佢得。俾佢變色係咪就死啊？唔係啊，佢唔會，佢呢度就唔會死㗎啦。如果你想直接佢不斷變色㗎，除非你想直接致命佢咧，就係向住呢個。我知道呢個神經刀啊！一得啦。好耶！終於破龜啊！唔會啊，點會死啊？佢哋有水又唔死啊！死咗都唔緊要嘅。佢有水就得㗎啦，有海水可以保存住啊！翻嚟，好。早啲懟冧佢算啦，都係。邊啊？有啲教人分玩。佢深水嗰度啊！見到係啊！啊！我仲冇一定㗎啦！哇，仲冇晒物，你冇物到更加。攞翻個袋。佢而家冇晒物，更加好。神經刀。直接致命嘅，俾你試下。我有上網睇過。試下直接。呢度係咪啊？係高多少少。呢度。高呢邊向前。係啊，一刀得 ，yes。誒，未死頭。再得下 ，yeah。啊！但係佢一邊啫喎。咁點算啊？即係埋另外一邊。呢邊？偏嗰邊啲。有啦，變緊啦，得啦。得啦，夠啦。因為佢呢啲神經色咧，叫阿識變色噶佢。佢新鮮嗰啲係咁樣噶，你見唔見到？見到。如果你喺街市買嗰啲，你已經擺好耐啲，你試下你買新唔新鮮？你試下咁樣畫一畫佢個皮膚就知嘅。OK。哇！唔該晒。阿石快啲調翻條啊！今晚加餸啊，威俾阿 Luke 睇啊，佢唔入嚟啊嗱。唔該晒，良好體驗啊咁樣。